消防河。我哋一路係行入張寶仔洞㗎。頭先你喺張寶仔洞見到啲咩啊？見到啲沙咯，有啲垃圾，有啲水，裏邊嘅環境係點㗎？好污糟。不過裡面有2條樓梯嘅，好窄㗎裡面。裏邊黑唔黑㗎？黑啊！好黑㗎。咁你要點樣行啊？咁黑蒙蒙。未揾啲路出嚟咯。有冇用電筒嚟？有啊。